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咧就今日我生日飯，我嘅第4道餸嚇。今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我早嗰幾日咧，我就整咗個魚腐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咁咧魚腐除咗係放湯嚇食麵之外咧，煮麵之外咧，梗係仲可以做乜嘢啊？做其他嘅菜式啦。咁我而家開抽油煙機先啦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乜嘢咧？就係鹹肉魚腐浸呢個係娃娃菜啊，係非常之惹味嘅。嗱咁咧就呢個鹹肉咧，我已經處理好㗎啦。OK，咁咧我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係即係想知道嗰啲鹹肉點樣整咧，咁我就喺説明嗰度咧，我會俾翻條 link 俾大家咧去睇下點樣現場快速地製作一個鹹肉嘅。咁而家咧，我首先做一件事咧，就係我要將呢個鹹肉咧，就係煎一煎先，走一走油先。點解啊？呢個過程咧可以逼翻啲油出嚟咧，陣間啲鹹肉咧就會點樣咧？就係會咧係唔會肥膩嘅，食落去咧就只會爽口同好好食嘅啫。OK。嗱咁啊，而家咧就首先要同佢即係走油啦，咁啊一直係用緊大火㗎嚇。咁啊，因為咧陣間要放湯啊，要煮佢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時候咧可以係呢個鹹肉咧可以係煎得佢咧，即係走油咧就走得透啲啊，等佢甘香啲啊。咁咧嗰啲肥肉咧就到期時候咧就唔會覺得有油膩嘅感覺㗎啦。OK， 嗱，咁點為之係走油走得即係叫做夠身咧？除咗係睇佢即係有冇係金黃色變金黃色之外咧，睇嗰啲油啊有冇多到啊，同埋咧啱啱落嗰啲肉嘅時候咧，嗰啲油係會濁嘅。咁當啲油咧可以清翻嘅時候咧，即係話咧佢嗰啲油逼得出嚟咧，就逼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咧水氣亦都少咗啦。OK， 咁呢個時候咧，嗰啲鹹肉咧就可以剩翻低嘅咧，就係嗰種爽口嘅肥肉，就唔係肥膩嘅肥肉啦。OK， 啊，而家差唔多得啦嚇，佢已經開始清翻啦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咧就放一塊連皮嘅帶皮嘅薑，咁啊拍碎嘅，咁落去炒一炒佢啦。等啲薑咧就出一出味啦。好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落水啦。咁啊，落呢度咧就1800 cc 度啦。咁啊，大概落2000 cc 度啦。OK。咁呢個水咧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就上鑊蓋啦，由得佢滾。咁咧就滾佢大概係2-3分鐘到，然之後我哋咧先至加其他嘅材料啊。陣間我哋要加材料嘅時候咧，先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。OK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就滾咗啲鹹肉咧就2-3分鐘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係乜嘢啊？乳化現象，不論係魚又好，肉都好，只要你煎過佢之後，佢嗰啲經過高溫處理過嘅動物油脂，佢必然咧遇到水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產生呢個乳化現象嘅，就一定會變成白色嘅。大家記住啦，不論係魚、雞、豬、牛，都係同一個道理。最緊要佢有嗰啲肉嘅油滲咗出嚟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將嗰啲魚腐全部掟晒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時候，嘿嘿，又係出動我法寶，咩嘢法寶啊？大家估都估到係乜嘢啊？梗係龍湯寶啦，嚇！咁啊，呢個龍湯寶啊，等陣啊，唉，要剪一剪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搣唔出啊，搣唔到啊！嗱，一粒就夠噶啦。咁大家可能新嚟嘅朋友仔咧就唔明，或者有啲人咧成日話：哇！你放咁多啲添加劑，其實咧呢個咧龍湯寶咧，我就當佢係乜嘢咧？當佢係上湯啊，或者係叫做高湯咁嘅處理，即係咁嘅概念。咁如果係職業
廚房嘅話咧，佢哋會放高湯嘅，即係高湯咧就係經過呢個長時間嘅熬製嘅動物嘅湯，譬如話雞啊、豬啊、牛啊咁樣，咁啊配合唔同嘅菜肴用嘅。OK， 咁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又再上鑊蓋，咁咧呢個時候我就可以耐啲啦，俾佢5分鐘。sorry 啊，俾佢5分鐘嘅時間，啊5分鐘，好，跟住之後咧，突然間5分鐘之後，我哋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噃。好啦，大家5分鐘又響啦，喂，好期待嗱！我放咗啲魚腐落去，佢仲白，點解咧？因為啲魚腐係有魚油同埋係有乜嘢啊？有魚肉噶嘛，咁變咗咧，嗰啲乳化現象咧就更加美化效果更加強烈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就放咗鹽先啦，調一調味先嚇。咁1羹鹽就夠噶啦，夠曬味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呢個銀絲黃啦，或者係而家我呢啲咧就娃娃菜啦。OK， 咁咧稍為淥一淥熟佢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你當係打火鍋咁樣，其實我而家呢個菜式咧就好簡單嘅，但係咧又可以好適合夏天去食嘅咁啊，大家唔需要太過緊張，話哎呀我唔識煮餸喎，咩嘢喎？其實咧我條片都咁長咧，而且仲係好多時候一落鑊就一剔過，點解咧？我就要俾大家睇下，到底即係中間有啲咩小技巧，或者有啲咩食材上面 texture 嘅變化，咁大家跟住做就一定我成日都講啊，我同啲即係啲親戚講啊，親朋講，我話喂，我咁長片，我一剔過，就算你做跟住我做唔到十足都有7、8成啦，係咪啊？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就啲菜咧，啲娃娃菜其實好快得嘅。咁我呢個時候我唔需要上鑊蓋噶啦，我只需要乜嘢啊？等佢翻滾，同埋咧等啲菜係熟咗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啲菜都開始熟啦。咁咧，我哋係唔需要一定要等到佢好熟嘅。咁當然嗱，如果大家話喂，我想食腍啲喎，咁你咪煮耐啲咯。如果唔係嘅就近即係煮快啲啦。嗱，咁我就落啲芫茜落去啦。OK， 嗱咁啊，差唔多得啦。等佢再滾一滾。呢個餸係咪好簡單啊？係啊，好簡單㗎咋。如果咧大家唔係用鑊咧，用嗰啲砂鍋咧，一煲叫咩啊？一鑊熟啊！就係咁啦。咁嗱，如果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大家咧可以加其他材料，譬如肥油啊嗰啲都得嘅。OK，咁其實你就當打火鍋咁嘅概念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啊而家咧可以熄得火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係啊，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就唔好熄機字啊！一切照舊，我要做個總結先係最精彩嘅時候啊！大家等等先。好嗱，咁咧。就我一路做一路講啦，咁啊唔好嘥大家時間啦，因為呢個都要幾長時間。咁嗱，第一件事啦，咁啊因為咧我就整咗個魚腐啊，咁所以咧就諗到呢個咁嘅菜式啊。咁大家會可能話喂，咁我又唔識整魚腐，我又唔想整魚腐咁麻煩咁我可以點啊？其實咧去豆腐鋪咧就有得賣魚腐嘅。咁好多人咧就聽過魚腐呢個名。但係咧，就好多人咧就唔識得魚腐到底可以愛嚟用嚟做咩菜式。咁而家咧，今日咧，我呢個咧就叫做係魚腐鹹肉魚腐咧，就浸娃娃菜或者係浸呢個銀絲黃都得。總之咧就細棵嗰啲嘅黃芽白啦。OK 咁咧只要係
你買咗翻嚟嘅話咧，咁啊跟住我一齊做咁就得㗎啦。OK，咁啊好簡單嘅啫，唔需要好複雜嘅。咁好啦，咁到底中間有啲乜嘢嘅特別嘅技巧咧？其實就冇咩特別嘅技巧嘅。第一咧，咁啊醃鹹肉嗰度咧，我會喺説明嗰度咧，我就會加翻個連接落去，咁啊俾大家睇下點樣可以即席咧就做呢個，即係做呢個係鹹肉係點做嘅？鹹肉好簡單嘅咋，唔需要特別去醃嘅。你煮之前，你只需要花10零分鐘嘅時間就得㗎啦。OK，嗱咁咧呢個咧，你做完之後咧，你想佢好味啲咧、野味啲咧，落少香啲咧，落少少嘅麻油啦，咁就基本上就完事㗎啦。OK，咁啊呢個絕對係唔複雜嘅，希望咧大家可以即係跟住一齊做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啊醃咗鹹肉都仲未足夠嘅喎，呢個湯你要做得佢出彩，做得佢好食咧，最緊要係乜嘢啊？要同呢個首先要同呢個鹹肉走油逼咗佢嗰啲肥豬肉咧，嗰啲油分出嚟，咁咧而家我哋食落去嘅鹹肉咧，先至係爽口、爽而不膩嘅。記住啊，如果你唔做呢個程序嘅話，第一你冇辦法發揮到嗰個肉香出嚟第一啦，第二咧就係會係肥淋淋嘅，你食落去咧口成啖油嘅，咁結果咧呢個咁嘅即係呢個咁嘅感覺當然唔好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記住一定要係同嗰個鹹肉要先走油啦。嗱，咁炒到好簡單啫，同鹹肉走油，走完啦，跟住然之後即刻掟嚿薑落去，同埋啲鹹肉一齊炒一炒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放水煮一陣，跟住再加呢個魚腐煮一陣，最後尾調味。咁啊調味嘅時候咧，咁就要加一個係濃湯寶啦。咁我都解釋咗呢個係喺專業廚房嚟講，就係代替咗呢個係上湯，代替咗呢個叫高湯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最後尾落菜，煮一煮，煮熟，跟住然之後即刻可以上碗食得。OK， 得唔得？係咪好簡單啊？嗱，夏天咧食多啲呢啲咁嘅湯水咧就算 even 係大家唔想食飯咧，食呢個都夠飽嘅，係咪啊？又有豆腐，又有魚肉，係咪啊？又有菜，健唔健康啊？梗係健康啦，而且好野味添啊，好愛嚟做湯飯都係一流㗎。OK， 好冇？嗱，咁啊唔阻大家時間啦，我終於煮完啦，我出去食飯啦。今日我生日啦，我煮咗4個餸，4個餸都有人咧讚我，哇！真係出邊都食唔到啊，好好味。梗係好味啦，因為我用咗愛心去煮啊嘛。我成日都講嘅，我哋家庭主婦啊，冇嘢叻，最叻嘅咩事啊？生日축하합니다。我個女祝我生日快樂，用韓文講。咁咧就即係我哋屋企咧就好得意嘅，多個語言，有日文、有英文、有韓文、有國語總之係中意點講就點講。好啦，嗱咁咧。呢個咧就好好送飯嘅，夏天咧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做多啲湯水係咪啊？我呢排都做多咗湯水，同埋做多咗湯麵係咪？咁啊同埋仲有啲水果入贊，咁啊希望即係預啱到材料咧，我就會整啲水果嘅菜式出嚟嘅嚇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看啦，終於睇完啦亦都感受到我生日嘅開心嗱。咁可能會有人問：哇，你生日啊都係〜要你煮咁辛苦乜嗱，即係呢樣嘢咧，嗰啲人咧就唔係好明白咧家庭主婦或者家庭主夫咧嗰種樂趣嘅。個樂趣係乜嘢？為屋企能夠有個藉口，屋企一齊食飯，能夠係為屋企人煮一餐大家都好滿足嘅飯嘅時候咧，我哋咧無論係幾辛苦咧，其實都唔會介意嘅。大家話係咪先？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哋要煮餸嘅時候一定要有愛心，有愛心我哋就可以打贏專業廚房噶啦。係咪咁講啊？好多謝大家收看啊！拜拜。